歡迎翻嚟2018年 MC 第28條嘅 solution 啦。咁咧佢就話 PQ 係兩粒 particle 咁啊，有同一個 amount of charge 啦，但係個重量佢哋嘅質量佢哋 mass 係唔同嘅。咁佢哋個跑入去嘅時候個 speed 係一樣啦。咁啊跑入一個 uniform magnetic field 裏面，咁啊有個方向 out of paper 嘅。咁啊有個半圓咁啊，見到 semicircular 呢個字咧，我哋小心啊，就係 circular motion 嗰啲嘢嚟㗎啦玩。咁啊，有唔同嘅 radius 啦，咁啊唔識呢個字嘅 radius 嘅眾數啦，呢個係啊。OK，咁跟住咧就好啊，咁啊睇下邊句係啱嘅咧。咁咧 PQ 係正 positively charge 嘅，咁我哋點知咧？我哋諗翻 circular motion 先，即係個 force 咧，而家咧就應該 point to centre 啦，point 去個圓心度啦。咁咧呢個時候個 motion 嘅方向咧係打橫啦，咁樣啦。係啊，呢個就係你個 F 啊，sorry 啊，下面呢個先係你個 F，呢個係你個 V 嚟嘅。OK， 即係咧呢個你個 V 你喐嘅方向啦。咁即係咧佢相當於咩啊？你個 current 嘅方向。咁我哋咧就係判斷下啦。如果係真係跟翻呢邊嘅咧，咁啊代表你係正好啦，因為係啦，因為 positive 嘅嘢你點行嘅話，個 current 就係跟你點行噶嘛。負嘅嘢咧 ，negative 嘅咧，咁就要調翻轉啦個 current。係啦，如果你揾到個 current 係向後嘅咧，咁就代表佢係負號啦。OK， 跟住咧，我哋而家就用左手 left hand framing rule 啦，咁啊 FBI 啦。咁而家個 F 咧，我係指向下面 ，B 咧指出，係啊，即係你食指指出嚟嘅。咁咧，你就會發現個 I 咧，你嘅中指咧就應該而家係 pointing to the right 嘅，係啊。咁所以咧，我哋得出一個結論咧，就係第一句係啱噶啦。你個喐嘅方向，你個 motion 同埋你個 current 嘅方向咧係一致嘅，咁所以咧就係 positive charge。好，咁啊 C 嘅答案可以剔走啦。好，第二個 PQ emerged from the field with the same speed。咁咧 circular motion 最常考嘅 topic 啦，因為你而家個 motion 嘅方向同埋你個 force 嘅方向咧係 perpendicular 噶啦，佢哋係垂直噶啦。咁所以咧，你 work done 嗰度咧 ，F(S) cosine theta 嗰 part 咧，你將會係計緊呢個 cosine 90度嘅，係啦。咁即係咧平衡嘅垂直嘅咧係 no work done 嘅。簡單嚟講咧 ，no work done 嘅話咧，即係佢 KE 咧係保持不變嘅，係 unchanged。咁所以咧就係 same speed 啦。咁呢個都啱嘅。OK， 咁啊第三個啦，咁啊 mass 係大啲嘅。mass of Q 係大啲，咁我哋點樣判斷呢一句啊？咁啊 F 你個 magnetic field 嗰個啦，等於 BQV 啊，咁因為佢講 particles 啊嘛，咁啊用呢條式啦 BQV。咁咧同樣時間，因為佢係講緊 circular motion 啊嘛，所以 mv square over r。OK， 咁好啦，咁我哋 BQV 等於 mv 2次 over r 啦，咁我哋個 v 啊約咗佢，好啦。咁跟住咧，由於兩個 V 咧，兩個 speed 咧係 same 嘅，咁啊 BQ over V 等於 M over R 啦，係啦 ，charge 啊 magnetic field 咧全部都一樣啊，所以左手邊有 BQ over V 一 part 咧，成組嘅都係 constant 嚟嘅，咁啊等於 M over R 啦，咁所以 M 咧就正比於你個 R 啊，而家呢個時候，咁 Q 嗰個 radius 一睇就知大啲啦，咁所以咧佢嘅 mass 就大啲啦，咁所以第三句都啱，答案就係 dot 啦。